個 open 之後咧，我哋咧亦都會有一個咧係由至28號咧，當然係佢哋嘅 Congress 啊一個內部啦。咁但係最重要嘅咧就係呢班咩人嚟？呢啲唔係驚嘅，算啦，過去。就係內部嗰班。呢班就係今次即係對 Inner Circle 搞緊呢個成個 AGI event 嘅朋友啦嘅 members 啦。咁我哋咧係整會有1個月咧係會有一個展覽嘅，就超過一半嘅 members 咧係會特別為今次AGI 2012香港係會做一套海報。今次咧我哋嗰個成個 main theme 咧就叫做 Heaven and Hell。唔係海報啊，嗰個係叫 cushion， 係啊。呢個 cushion 咧就係喺我哋大家去即係計劃之下，因為每一年都係海報啦，所以都有少少冷門。咁可能因為有一山人已經係歸於佛門啦，咁所以咧我哋就會做一個坐墊打坐嚇，咁就叫 Heaven and Hell 地獄與天堂好開心嘅做得。Total 出過150嘅作品，亦都喺呢一個禮拜內咧，我哋係會展出。然之後咧，嚟緊嗰1個月咧，我哋都會咧喺 Inno Centre 呢個地方咧去展覽，呢個係不收門券嘅，呢一個就係。